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博耀口腔沙頭角健毛醫生。好多朋友問我咧，點解中年開始咧會更加容易出現牙周病同埋牙齒鬆動？如何預防？今期咧，我哋為大家講解一下，因為我哋人體機能喺40歲開始，逐漸咧個新陳代謝咧就減慢咗啦。咁嘅情況咧，有好多人食煙。中意咬硬嘢，同埋有啲人口腔衞生做得唔好，口腔異食比較淡薄嗰啲人咧，佢冇定期去牙科檢查，咁樣咧好容易引起到牙齒上面咧就好多污糟嘢、煙漬啊、茶漬啊、咖啡漬，同埋有啲人中意飲咖啡、飲熱咖啡，佢燒傷咗牙肉。咁咧，大家最好咧定期1年去牙科檢查兼洗牙一次啊。洗牙過程中咧，同佢護士姐姐或者醫生講一聲唔該喎，幫我細心少少，將啲牙罅、牙肉下邊啲牙結石同埋煙漬、茶漬洗乾淨，咁樣咧可以大大提升咗個得牙周病嘅機率。預防咧一定要做到位，咁樣牙齒大家可以用到80歲都唔使擔心佢會甩。好啦，今期就為大家講嘅咁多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喺下面評論區留言俾毛醫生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